我係菲娜，今日嚟到第2日啦，依家係朝頭早9:45，我哋依家喺梅田站上蓋嘅商場，等緊10點鐘開門，去 Chiikawa 專門店買公仔。好 Q 啊，有啲灰色人添啊。BB 咧，係咪冇 BB 啊？我哋今次嘅目標係買 Chiikawa BB 造型嘅公仔，但係呢一間主要係賣 Chiikawa 蘑菇造型同埋常見造型嘅公仔，所以買咗幾隻之後就即刻去第2間咯。今日嘅戰利品，哇，幾大袋啊！咁我就唔依家展示俾你啦，翻到去民宿先話俾你聽，我哋買咗啲咩啊？啱啱去錯地方，我嘅目標係 BB， 急揾到佢啦！好開心呢一隻係被生菜包住嘅兔兔，超得意啊！另外仲有啲俾 BB 布包住噶，成間鋪都有唔同角色嘅 BB 造型啊！買咗3隻戰利品，不過就冇話主角喺度咯，同埋佢都唔係好齊嘅，所以我都淨係買咗少少。我哋而家嚟到第3間嘅 Chiikawa 店。好得意啊！呢間主要係賣咩少女造型啊，店入面仲有啲盲盒同埋文具，大家可以買噶。又買多咗一袋啦，而家去食早餐咯。專登揀呢間噶，又平又抵食。入到嚟餐廳呢，咁我應該11點前就仲有呢4個餐，咁就嗌咗呢個三文魚同埋青魚，都係500零600 yen，兌翻港幣都係28至30蚊咋，超抵啊！佢其實都仲有其他嘢食嘅，不過淨係 order 咗呢2個 set，佢仲要用炭火燒噶，超正啊！試下嚿青魚先。青魚搭呢個蘿蔔蓉加豉油最好食，加上佢係炭火燒嘅青魚呢，成條魚呢仲帶咗少少煙燻嘅味道，個皮超脆啊，又多汁，所以係特別好食嘅。試下個三文魚先，呢個三文魚唔點任何嘢就咁食都好好味，點咗嘢就哇更加正。呢個係最佳嘅吞拿魚蓉啊，送飯一流，一定要加90 yen 㗎嘛，呢個加5蚊啫嘛，5個幾。係啊，所以我問你哋加唔加，佢哋又唔加。你唔好睇佢咁細份啊，食晒咧都好飽噶，同埋呢個價錢食到炭燒嘅魚，性價比真係超高啊！推薦大家過嚟食呢間早餐啦。由梅田站出發，揸車去聖美子，大約40分鐘車程。如果自駕遊嘅話呢，嚟呢個地方真係好方便噶。右手邊嘅建築物就係聖美子嘅入口同埋售票處啦，而左手邊就係聖美子嘅停車場。不過今日停車場已經 full 咗啦，我哋要泊第2度啦。而喺聖美子落少少都有第2個停車場，行返去聖美子大概就5分鐘嘅路程，沿路都會有啲指示牌，跟住行就到噶啦。入場費每位500 yen， 再每人有1張嘅卡仔俾你吸印仔嘅。一入到聖美子已經有打卡位啦，記得要影個相留念一下。喺呢個打卡位嘅隔離已經有小食店啦，嘢食嘅香味喺門口已經聞到啦。俾個小貼士大家，如果想食記得要早啲買啊，因為佢好早就會閂門噶啦。Thank you。我哋試下，喂，佢有粒嘢㗎喎，嚟嘅原來，係咯，有粒嘢，有圖案㗎，雞蛋仔，實滴滴嘅裏邊，飽肚嘅，900 yen 33粒，哇！買完嘢食就入去聖美子 ，Go！入到去，沿途都有好多一粒粒嘅小達摩，包括橋上面、神像上面、路燈嘅上邊，仲會將達摩堆埋一齊，咁樣睇真係好壯觀啊！
甚至連樹枝上面都有喎。大家去到都可以睇下，仲有冇其他地方都有啊。而呢啲小達摩係可以俾遊客去買㗎，買咗返去就可以同達摩許願，許願之後就幫達摩畫隻右眼，到願望達成之後再畫埋隻左眼，並將達摩帶返入寺廟，所以大家就會見到咁多達摩啦。上完樓梯之後，第一個吸印仔嘅地方就係呢度啦。首先將卡放入個框入面，然後攞個印仔對準吸一下，然後你會見到卡上面有一隻顏色，吸滿6隻顏色同埋線條，你就會有一張好靚嘅明信片。依家吸咗第一個，吸完就去排隊影相。前面呢3格就係最多人排嘅，因為啲達摩係最大同埋最多嘅。如果唔想排咁耐，可以同工作人員講，排上面嗰幾格就會快啲嘅。影完相打完卡就去吸印仔啦。教大家一個小小嘅技巧，就係一定要超用力撳實佢，出嚟嘅顏色就會好清晰噶啦。如果第一下印得唔夠大力，好淺色，記得唔好再吸多一次啦，因為係會對唔準個位噶，張卡就會唔靚噶啦。吸印仔嘅路途會有個地方可以整達摩同埋買紀念品，如果大家有時間都歡迎入去玩下噶。話咁快仲爭2個印就吸完啦，好想快啲睇到完成品係點噶。最後1個印啊，大功告成。而最後吸印嘅地方就喺起點隔籬啦。張卡咁靚，自己做紀念或者送俾人都得噶。耶！喺離開嗰個位都有好多手信俾大家揀噶，大家如果中意都可以買一啲先走啊。下一站我哋就去基面大瀑布，由聖美寺出發，大約5分鐘嘅車程，去到瀑布附近嘅大日駐車場。泊好車之後，向瀑布方向步行4分鐘，就會見到基面公園嘅入口。喺入口有一間杉枝茶屋，賣緊一啲得意嘅小食，而我哋就買咗呢一包炸樹葉嚟試下。炸樹葉，哇！真係樹葉嚟嘅喎，真係把樹葉真係食樹葉喎，好厚嘅嗰啲炸嗰啲皮啊，脆啊！幾多分0分，樹葉俾多1分佢 ，OK 嘅，大得1分嘅。食完樹葉之後，往瀑布方向繼續行5分鐘就到。沿路都有啲指示牌同埋一啲好靚嘅風景。而呢個瀑布4季都有唔同嘅風景㗎，例如春天有櫻花，夏天就會比較清涼嘅，秋天有紅葉，冬天有冰柱。好，第2個景點就去到呢個瀑布啦。順帶過嚟睇嘅 ，OK 啦，順路咪過嚟睇一睇咯。當日都見到好多本地人同埋外國遊客過嚟影相打卡，中意大自然嘅記得過嚟睇啊！下一站嚟到大阪天空鳥居秀望台，由瀑布揸車大約20分鐘就到達啦。由秀望台望落去就會見到川西市嘅風景，呢度無論係早上、日落同埋夜晚嘅風景一樣咁靚。我哋嚟到嘅時間已經係夜晚咯，呢度望落去嘅景真係好靚啊，同埋天空有好多星星睇。當地人都坐晒喺路邊，一邊睇夜景一邊傾偈，情侶嚟呢度都幾浪漫噶。唔知道大家又中意睇邊一個時段嘅景色呢？歡迎留言話俾我聽啦。而我就中意夜晚嘅風景，睇完夜景都肚餓啦，依家出發去食炸豬扒。由天空鳥居揸車去返大阪市食晚飯嘅地方，只需要30分鐘。店外邊有停車場，行過去都好方便噶。終於嚟到食嘢嘅地方，超肚餓。今日係第2餐，等緊個豬肉食，好肚餓啊！有啲肥膏噶呢個，而家就咁食先，睇下。上面呢個肥膏，下面呢個先係肉。我依家食緊呢個呢係群馬縣產嘅淡雪豬肉，咁我就叫咗180 gram 嘅，咁價錢呢係3200 yen 一個 set。呢個 set 呢就包咗飯啦、嘢飲啦、便士湯啦同埋菜嘅。呢一間鋪頭呢係以低溫慢煮呢去炸呢個豬扒噶，所以食出嚟係外脆內軟噶，好腍啊！呢個都可以。
點啲醬先。而當日我哋去食嘅時候，老闆話啲菜係可以任添㗎。如果大家唔夠食，記得添啲菜啊！我得嚟試下呢一嚿先，有啲唔同嘅呢嚿。而呢一款呢係石岐嘅豬肉，就得1個 gram 數嘅啫。唔好實咬唔到啊！呢個相比嚟就冇啱啱嗰個，全部都係肉。呢個有啲嚼口咯，少少筋嗰啲位就硬啦。呢個好似一企就開啦。好多腰貨啊，好難食嘅。我嗰個就係邊個？冇筋嘅位置好食好多，同埋咧佢係好薄嘅，佢嗰個炸粉，覺得熱氣咯。有冇麵豉湯先？啲麵豉湯有料嘅，平時喺香港都唔會飲香港嗰啲麵豉湯，日本嗰啲麵豉湯好飲。最後一嚿，點少少先。點解會咁好食？食完嘢，我哋都返咗去民宿，咁我哋第2日嘅行程就到呢度結束啦。今日嚟到第3日啦，我哋去咗環球影城，7點鐘入嚟就係咁樣啦。大家咁早都大排長龍啊！8點2我哋已經入咗場啦。你睇下我個樣幾攰，我哋4個都買咗快證。第一站呢，就應該係11點8玩 Mario， 所以有時間就玩咗過山車先。玩完過山車呢，之後就去啲景點度影下相啦。影完相之後呢，就去咗 Minion 園區度玩啦。呢個呢，都係一個小攻略嚟㗎。原因呢，就係因為朝頭早呢，會好多人呢衝去 Mario 園區或者係 Donkey Kong 嘅園區啦。其他園區呢，朝頭早呢就會變相好少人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去咗 Minion 園區玩咗先，咁啊唔使排隊，同埋買快證呢都唔需要買佢啦。呢啲小遊戲呢都幾難玩嘅，我哋呢玩咗3鋪啦。完全係冇拎過獎嘅，勁難玩。不過可能我哋有啲渣啦，所以就咩獎都攞唔到。玩完小遊戲之後呢，就去咗比卡燒餐廳度食嘢啦。食物賣相呢都幾得意㗎，味道就正正常常，食得開心嘅。而家食完嘢啦，去睇大白鯊，係咪啊？就係咁樣啊嘛，而家去睇水世界，11點開始去睇呢個水世界，我都未睇過㗎，好期待啊！Go go go！呢個水世界呢，就大約睇半個鐘嘅，咁其實佢內容呢，裏邊呢都有好多一啲特技啊、火啊，跟住哇睇到都幾震撼嘅。咁等你哋親身去體驗下啦，我就唔錄片啦。如果你想濕身同埋互動多啲嘅話呢，建議你坐前排嘅。睇完水世界之後呢，就夠鐘呢去玩我哋第一站嘅 Mario 啦。入到 Mario 園區呢，咁就玩咗副巴賽車先。玩完賽車呢，就騎埋耀西，耀西呢，就純粹坐下影下相 hea 下咁樣嘅。呢啲都係呢快證包咗嘅項目。休息完之後呢，就繼續再玩 Mario 嘅小遊戲啦。咁小遊戲呢，係需要手帶先可以呢去玩嘅。啲小遊戲呢，其實都有啲難度㗎，唔係亂咁玩呢，就可以拎到鎖匙嘅。有時同一個遊戲呢，要玩幾次呢，先可以拎到鎖匙嘅，所以要認真咁玩啊！集齊晒3條鎖匙之後呢，就玩個終極遊戲啊！雖然都冇獎品㗎，但係呢都幾好玩㗎個遊戲體驗。
玩完所有小遊戲咧，就去咗最新嘅園區 Donkey Kong 啊！嗰度真係超多人啊！我哋買咗快證咧，都排咗好耐先入到場啊！雖然都排得耐啊，但係咧個過山車咧好刺激噶。玩完上半晝咧都攰啦，就入咗哈利波特園區啦，順便食埋嘢。咁飲咗哈利波特裏邊必飲嘅奶油啤酒，我哋買呢杯咧就係冇酒精嘅版本，甜甜地啦。食埋嘢之後咧就玩埋禁忌之旅啦，同埋鷹馬飛行，都係快證包嘅呢兩個。攰到快證裏邊包咗呢一個項目咧，我哋都冇玩到。玩到日落嘅時候咧，下見到個草地，忍唔住瞓咗落去，之後就起唔翻身啦。大概7點嘅時間就已經走咗。下一集我哋會去木津市場，將海鮮同埋一個頂級芒果。哇 ！Thank you。仲去咗白板神社，之後仲試咗喺日本度釣魚啊！大家可以估下我釣咗幾多條魚啊？呢啲就係我今次買嘅 Chikawa 啦。其實佢係我第一次入蝦買嘅公仔嚟噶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留言俾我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